講啊，8點都坐到10點都冇結果㗎咁樣，因為我哋唔知道你哋究竟發生咩事啊嘛。我淨係關心一樣嘢就快啲搞掂嗰啲維修啊！其他嘅嘢我哋真係唔係好緊要嘅啫。我哋而家最緊要嘅嘢就搞掂維修。我哋而家一個月又一個月咁過，嗱我哋好多業主啊，根本都唔知呢半年發生咗咩事。除咗 lift 嗰度成日念，呢個嗌交啦，嗰個又唔做啦，嗰個又換人啦，嗰個又走乜啦？究竟咩事啊？我想問下你哋知唔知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唔該，呢位太太，多謝晒你意見先。首先第一樣嘢要我向你澄清一樣嘢，係每一次我哋法團開會呢，都有一個會議記錄同埋錄音嘅。其實你哋想知道詳情好簡單，你可以睇翻個會議記錄同埋聽翻個錄音帶，你就知道係發生咗啲咩事㗎啦。個錄音帶係咪由一開始就即刻錄㗎啦？冇錯，每一次開會都錄音嘅，一路到完場。冇錯。嗱，咁好似頭先嗰位先生呢，佢話佢冇講粗口啊，然之後又要搞到報警啊、出律師信啊，即刻播出嚟聽下，大家聽下佢有冇講，佢有冇被即係被人屈啦，係啦。係。嗱，